家好，我係潘神啊！今日我哋又嚟玩咪級啦，今日梗係玩地圖啦。當然啦，唔係拍緊片係咩咧？你而家開緊啊？係啊，開緊啊！係。唔係啊？點啊？潘神真係甩機啦今次。唔該解除藥水係藥水。你實在，你應該重新嚟過。唔使重新嚟過啦，我已經攞到鎖匙啦。搞錯，電視嘅梳化。哇！廁所。哇！廁所都鎖埋。即係話係咪有問題啊？你講翻個條條出嚟啦，人哋點知啊？是但啦，嗱，大家咧，村話只要咧喺我的世界盒子嗰度咧，單呢個地圖個名叫我要玩手機 iPad 就得㗎啦，係穿唔到啊！呢個劇情咧就係因為佢咧老豆咧，老豆老母就去咗夏威夷度假，所以咧主角覺得好自由啊，但係點知佢抄下部電話同埋 iPad 嘅時候，點知發現我打爛咗幅畫，發現原來鎖住咗啊！你將所有門鎖住咗啊！搞錯啊！咁即係話去廁所都唔俾啊！搞錯啊！我真係想我好彩我冇急尿啦。有咩領呢？去廁所啊！你話好急嘅？右邊係沐浴露，好抽象。哇！沐浴露咁樣衰嘅咩？整條嚟沐浴露去個廁所先啦。喺下面有個箱。聰明。好啦，我哋望下個見臥室兩個大箱掘掉。吓？俾掘㗎？邊掘㗎？我首先攞塊。又甩啦！我又甩啦！斷咗啊！咁啦。大家可能唔知道佢甩乜嘢，但我好確定嘅。啱啱孭完書包翻嚟嘅時候，佢嘅書包突然之間爛咗。停你啊！佢可能因為等我沖住翻嚟㗎今日。哦，你好醒啊！你今日我拍緊片啊。好啦，而家我都要拍。兩邊嘅臥室即係嗰個大箱。好啦，我哋而家要揾翻個，咦？有個燈喺度嘅。電燈。哇！嚇親我啊！好啦，我哋開翻個電燈先。好，我哋可以將個箱掘咗佢咯。我驚我打爛我部電腦。啲雙層箱唔係咁玩㗎。雙層箱係你可以直接攞到下啲車。有條係咩？係啊，可以直接攞到喎。是但啦，我哋喺度揾佢先。好啦，我哋攞到大門條匙啦。床下底有箱。我攞咗啦。好嘢！我哋終於可以開咗道門佢啦。吐出生天，在這。
麻雀台。14.99啊！麥當勞包，都係14.99嘅，有馬喎，豬河馬啊，有好多嘢，有1.9所有嘢都有。1.9喺邊度彈啊？當勞咯，又係當勞有得彈。梗係有啦，你使乜鬼啫你？咁乜嘢嚟嗰個？係開唔到嘅。開到嗰度佢對門打完仗，咁咪得咯。係咯。呢度我嗰度好順喎，嗰部 iPhone 嚟㗎嘛，真係順。順到不得了啊！如果我有帶電話，我可以買條嘅。買條快。喂，等陣先，呢條鎖匙係攞嚟做咩嘅先？又用呢招，變咗紅地波。係啊。我哋睇下有冇其他鎖匙先。我覺得你屋企冇人。係。是但啦，開鳩佢個校長啲校長啲橙。我隱形箱又玩呢啲，又玩箱，你有呢個，拜拜。拜拜。硬咗咁多嘅啦，好似硬咗返嚟。你啊！阿小朋友唔該33啦，33唔該晒。咁係啊，喺中間都好下。好啦。其實月中好啲啊。切咩菜啊？好啦，大家要望下呢度。都有1個月。大家望下幾壯觀，垃圾桶喎，有嘢喎，咁多垃圾嘅咩？好啦。佢其實書都未教晒㗎。好，拜拜。這樣放棄了。唔知事喎，乜西特？我返嚟啦。好啦，大家，我哋嚟呢個實習機。好。我開唔到箱啊！
神雕等你20天去旅行。你阿媽阻住晒，係你逼我啊！你逼我㗎。嗱，大家唔好學我啊，本身係唔俾。我話我拍緊片啊嘛。我開不了箱。唉，係咁先啦，拜拜。